老公出車啦，要影低呢個神聖嘅一刻啊！佢避開咗一架車啦。我懷住感恩嘅心去呢一趟嘅旅行。天啊！我要做好我自己嘅角色。我哋掛咗個太宰府嘅御守，保佑我哋平平安安。今次用新背囊出發，我哋去沖繩。呢個袋真係裝到我3日2夜快閃之旅啊！佢首先個背囊咧，你一掀開，左中右呢個係袋底都可以拎得到。我哋試一試個行刑架先。我仲要擺埋部電腦落去啊，擺喺凳底都冇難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啱啱嚟到沖繩嘅機場，咁今次係第一次咧我哋自駕，咁今次個旅程係相當刺激嘅，我哋就係沖繩嘅南邊一夜鏟到上北邊，咁我哋咧就要去到14號 C 嘅接駁處啊，發現呢個位都有好多人等車啊，原來係等其他公司。好，我哋揾到呢一個牌啦，咁就叫做行腳租車。Yes Jenny Lan，thank you。而家咧就去攞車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冇記錯應該係租呢一架嘅。建議大家買 ETC 同埋全險，保險只會包一次事故，同埋會講解一下交通規則。咁其實工作人員都好均真嘅，佢見到一啲瑕疵咧，佢會指俾你睇，即係好似呢個咁樣，然後就叫你影一影嘅。好，我哋開始自駕旅程，最南邊飛到去最北邊，加油啊，老公！喺呢度停一停先。我好少去公路嗰啲停靠站，我好中意食呢個㗎魚果子。係啊。仲有得借衫影相，有一件男仔衫，仲要係唔使錢㗎，好靚啊！呢度有個勇字，我就梗係食沖繩嘅甜品啦。嗱，臨食埋先，原先諗住拎走，不過老公講咗一樣好重要嘅嘢，就係冇垃圾桶啊！沿途賣相一般，都係要買翻嗰隻魚果子。貼住有車有刺激嘅呢度。老公個彎轉得好靚啊，情緒價值滿滿。3點半揸到嚟成個沖繩嘅最北端啊！咁我哋望一望呢個 spiritual high 先。嗱，佢呢個正門咧，感覺上好似咧滑雪場嗰啲咁啊！哇，今日天氣好好啊，落咗少少雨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沖繩嘅能量點之一。而家喺 Stone Museum，咁大家泊車都係泊咗嚟呢度先，咁然後佢有 shuttle bus 咧去載你過去個起點嗰度嘅。我哋就買咗2張大人嘅 ticket。咁佢呢度咧其實仲有啲展覽。我哋而家喺呢度啦，咁一陣間咧就搭車就會咁樣行到嚟呢度。咁佢有個 regular course 啦，一個大圈就1個鐘。咁如果咧我哋 short course 都可以嘅，咁就咁行一個細圈，行半個鐘左右啦。因為其實我唔係想行山，我係想感受下呢度嘅 energy 啊。2億5千年前嘅石，1億年前。呢度每一嚿石都大過我同你啊！佢正在係乜嘢咧？佢唔單止俾你拍、俾你影，仲要俾你摸。咁啊，司機咧都有簡介過。我想講咧，撲鼻而來嘅空氣都好清新。レギュラーコースがディスコスでショートコースがナンバー1からムーブオンナンバー7。咁佢頭先介紹就分2條路啦，咁一條路咧就係要擒上山嘅，咁另外呢一條咧就係平路為主啊，俾大家望一條路先。咁其實都係鋪好咗嘅路，有蝴蝶嘅地方就係好地方。咁點解唔揀蘭些少行1個鐘上落咧？一來就已經4點鐘啦，咁啊費事太趕時間咧，個心理壓力太大。第二其實咧，如果你要 feel energy，就應該係要喺一個好放鬆、好 relax 嘅情況之下做。去到7嗰度咧就兜埋過去。Sherman Forest 啊，頭先咧有個位咧係 prayer 啦，靜默嘅場所，一行到入去咧有一陣陣聖木味啊！呢度嘅叢林係非常之深水啊，一望入去咧係無邊無際啊！你睇下啲石，直插雲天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好靚啊！呢度真係感受到大自然嘅力量，崖上嘅聖域，呢度仲可以行上去，哇！切切實實嚟一場森林浴。呢一度叫做悟空岩，最高嘅一嚿石應該係呢度，仲有條路可以上。呢度仲有個位可以行入去添喎。我想講咧，呢度行入去好似行入一個結界咁啊！好彩有人行出嚟啫。呢度咧就涼爽好多，因為成個叢林都係見唔到有陽光，但係一行到出去咧就會光猛好多。即係好似呢啲咁樣，其實就未鋪好啊。咁你會見到有一啲石塊喺度啦。話就話熱都要行少少樓梯嘅，呢
呢個叫龍神岩啊，呢個哚，Hello 龍神。石林之壁，見到啲石係結晶化咗嘅，就係呢一度啦。哇，摸下先，結晶化咗嘅石啊！好啦，掂下啦。呢度開始呢，就冇咗鋪嗰啲木板路啦，就行山路。有嚿守護貓，最頂最高嗰個。哇！真係去到最哚啦，我哋呢度係最北啊，應該。呢度係有一個祭祀場喺啲石入面啊，所以以前啲人都喺度許願。女性有病氣咁啊，可以調整一下。好，咁我去摸下先。呢個一個骨盤嘅造型啊，只要你喺岩嗰度穿過3次，你無論失戀、失敗、有病氣都可以冇事嘅。第3次你就重獲新生啦，應該係咁樣噶。喺呢邊行，睇下過嚟啊！今次第2次、第3次，大家記得嚟呢度就行下呢一嚿石啦。其實呢度呢條條都係路，我哋跟住呢個號碼就得啦。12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啦。哇，好靚啊！一眼望晒沖繩嘅最北端啊！而我哋架車都望得到啊，停車場就喺呢度，同埋呢度嘅空氣真係好清新，哇！每一啖都充滿住正嘅能量，舒服舒服。好啦，同埋你都好勁啊，揸車3個鐘頭就過到嚟，中間仲要食埋嘢。如果大家時間充裕咧，都希望你可以將呢一度立為你嘅其中一個地方。我諗最好就預個零鐘行會好啲。我哋今日都有少少急，但其實我覺得都差唔多。最緊要係行到個人舒服啊，而唔係行到個人好攰。世界自然遺產2021年嘅7月啊，斷層。佢呢度咧得意在將啲石頭咧嘅唔同形態展示俾你睇。頭先有個宇宙人，就真係好似有隻 E.T. 咧塞咗喺嚿石咁樣。熒光幕中間嗰個有2隻雀仔企咗上去個石上面。哇，好癲啊！行完仲有免費嘢飲，仲可以加冰啊！其實話行半個鐘9個字啊，熱到飛起啊 ！Cheers！ 仲有咖啡飲添啊！佢呢度係成個 station 俾你飲咖啡、茉莉花茶，另外就仲有啲汽水啊之類，好舒服啊！呢度我哋諗住翻去嘅時候加插咗一個景點啊！哦 ，OK，25，24，OK，OK。Way back parking is here. 5 minutes。哦，OK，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哇，呢個 hidden 嘅景點，只要你唔直接坐車翻去，你就會見到呢一棵榕樹。另外入面仲有一棵啊，咁我哋呢一度咧就行埋入去睇一睇先。奇緣細葉榕樹，佢呢度啲木都遷走翻個樹幹，呢度仲要有啲凳俾你坐喺度感受一下。呢個位又係古時神聖嘅場所，係啊！你睇下中間有一嚿石，零零舍舍有啲光打咗落去。好啦，走啦，拜拜。再去北啲，我哋真係唔經唔覺，由呢度再行到去北啲嘅地方，沖繩本島最北端之地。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，應該係呢個位最北端。我哋沖繩嘅 Day 1就係健行日。睇下我哋又健行啦，咁啊喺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嚿石啊，我哋過去望一望。最北邊呢度好明顯都係以前咧祭拜嘅地方，又會有隻白色嘅雞。我哋啱啱就嚟到呢一個位啊。